喂，Hello Karen，Carmen，Donovan，Venus，可唔可以寫個好難忘嘅洗衣經歷俾我咧？幕後嘅同事咧就幫我收集咗你哋一啲難忘嘅洗衫嘅經歷嘅，就不記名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估下邊個打邊個。第一個就係有一次朋友將充滿汗嘅波衫放入去洗衣機入。有咩咁特別？呢人係咪你㗎？你認咗佢啦，而家係你㗎嘛？你哋好明顯知道係我啦。個 friend 嚟到我屋企之後，將佢件波衫就抌咗落我洗衣機，之後就拎我嘅衫之後就走人。哦，即係佢用熱臭嘅衫換咗你一件香嘅衫。香嘅衫。有冇還翻件衫？最後冇俾翻你啊？咁梗係冇啦。嚇！咁就拎，就買件衫喺屋企。你嗰個 friend 就係以後冇再見過佢㗎啦。冇再見過佢啦。我以後攞啲cheap cheap 地廿一件嗰啲去屋企換名牌。你當你係 OK。我睇第二個啦，依家。好。咩啊呢個？哇，好精簡。兩個字。係你嘅，洗英文仲係你。喂，流 blood 嘅應該。即係流血兩個男唔係先，唔會係 Donovan 啩？有機會係㗎。你 Donna 嚟㗎嘛，你有可能會流血嘅喎。兩個月一次㗎。係咪你啊？係啊，係我嘅，因為其實都好多經歷嘅 period blood，因為你每個月都一次咁，一定有啲意外發生啦。即係佢嚟嗰刻，你接唔到佢㗎嘛。十年條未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咁你10年條好唔舒服㗎嘛，全部。呢人可能你慣咗10年條啫，呢唔識啊呢啲咁嘅問下隻 casting 咧。點解你會慣咗10年條啫？呢樣點解佢會知？冇吸咪得咯。因為但係我最擔心係 M 血呢樣嘢，血咧。即係無論如何係咩血跡咧，係一乾咗之後咧就唔可以見到晒㗎。點解冇人好奇呢人點解知係濕棉條嘅？係咯。唔係咁濕棉條呢個係常識嚟嘅。係咩？但係男仔好少知㗎嘛。我哋我繼續。係咯，不如我哋continue第二個啦，我哋離開血呢個問題啦。哇！呢個洗到啲物變，洗到啲 J2 發炎。唔係 J D 嚟㗎，洗到啲洗到啲 J 啊。我覺得係物嘅意思。我覺得係 Karen 物啲物變做 BB size。BB 咁係 Karen，因為佢最似洗啲 BB 紙 No 錯，呢個唔係我嘅。唔係你，係咪你啊？我覺得係你喎。係咪你嚟㗎？我點會唔識寫個物字啊？哦，一定係唔識寫。一定係唔識寫個物字嗰個人先話。哦，Donovan，細佬啊，我識寫字㗎喎。係咪你嚟啊？認咗佢啦。睇落唔呢個梗係唔係我啦。咁真係 Carmen 嚟啊？唔係我啊。嚇？咁係邊個啊？我覺得係。我覺得似 Karen，唔係我㗎，Carmen。咦？頭先你問你又話唔係。啲氣勁咗啲喎。氣勁咗啲喎。真係唔識寫個文字講。我唔記得咗點寫。唔想轉㗎。呢個。喂，但係你哋冇試過將啲物寫到好細隻 size 咩？我試過啲衫會喺度咯。縮水嘅咩啲物？會啊，因為佢用滾水洗衫。好下個。有趣有趣。哇，文文咁樣嘅咁長嘅手機放咗喺褲，放入洗衣機之後發生滾滾聲，先至發現。邊個咁大頭蝦？邊個咁大頭蝦？通常最大反應嗰啲咧，都係邊個人嚟嘅？係咩當當嚟？喂，你真係好出嚟啲戲。我啲戲都係似，所以咪做綜藝咯，而家。你先解釋下點解會發生啲咁蠢嘅事？喂，冇啊，其實咧，咁咧有一次咧就飲咗酒翻屋企，咁然後咧就唔記得咗部電話擺咗入褲袋，咁然後就第二日咧我媽就掟咗落去洗啦，咁洗完之後咧發現咧個洗衣機咣聲，以為壞咗，咁然但係我又唔知啊，佢問我咩事，我阿仔咩事，而家係問你，唔問個洗衣機。然之後我就諗住想打就睇下有冇人維修啦，點知冇電話嘅，手機我哋仲唔開個洗衣機睇下入面有冇嘢咧？唔係即係開唔到嘅，因為我哋洗緊，你開唔到噶嘛。你要完咗，咁你救唔救到部電話？咁我防水嘅我電話。陣間介紹翻你咩電話？我諗你都用緊嗰個啦，我諗你都用緊嗰個，我諗你都用水哥嘅牌子，呢個真係。我睇下一個啦，紅色衫放落白色衫度洗，成件變咗利是風咁。呢個咁似啊 Karen，跟住 Karen 咧，邊個嚟㗎？絕對係 Karen 會寫嘅嘢。呢個字出賣咗佢呢個字。呢個 emoji 係我嘅，係我之前咧試過擺咗件紅色衫落去一堆白色衫度洗，然之後啲白色衫染咗色咯。你唔知要分開洗嘅咩？係
其實係咯，呢個水其實要分開。梗係要分開洗啦。你係會分開白色衫係一路，你白色同彩色有顏色嗰啲係係啊。好，最後一個啦。誒，咁應該係睇下。喂，呢個卡卡嘅自己讀出嚟啦，咩嚟？用熱水睇唔睇得明？用熱水煲洗底衫褲，哇！你家人用嚟你寫嗰啲煲麵食。個表字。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咩嚟㗎？咁個醫生咧就建議過話啲底衫褲係應該攞啲滾水去消毒下去啦，即係定期消毒下去啦。咁我就攞咗嗰啲煮麵煲嗰啲煲滾咗滾水。嗱嗰個好核突啊！喂，個煲咧係唔會攞嚟煮麵食嘅，但係只不過我屋企人咧唔知道嘅情況底下，佢攞咗呢個煲去煲麵。啊，其實咧有好多人都好似 Carmony 咁樣咧，會將底衫褲同埋出面着嗰啲衫係分開洗。所以咧，我估咧今日嗰個產品應該都係關洗衫事嘅，你哋同唔同意啊？唔係我估到今日應該你做群組管理員。哎呀，你好係咪啊？係咪？我估到啫。算到嗰條帶喺度喎。我哋頒發個群組管理。